早晨咁多位，今日嚟到我哋旅程嘅第3日，呢間酒店交通唔止方便，亦都幾舒適。一早起身仲可以睇到西湖嘅靚景添。一陣我哋去酒店嘅旋轉餐廳食早餐，一陣再向大家匯報。我哋上到嚟酒店頂樓嘅旋轉餐廳食早餐啊！呢度唔止可以食到美味嘅自助餐，仲可以欣賞到西湖嘅美景添。欲把西湖比西子，但當龍沒總相遇。大家望下，我哋嚟到壯觀嘅雷峰塔啊！呢個就係《白蛇傳》入面用嚟韞住白蛇嘅塔啊，係咪好靚呢？大家睇下，呢個就係雷峰塔以前嘅樣啊，係由199磚砌成㗎。上多一層仲可以近距離望到添。搭咗一轉 lift， 我哋上到嚟雷峰塔上面啦，睇下景色幾靚。我哋行到另外一邊就可以望到成個西湖啦。我哋上到塔頂啦，原來係咁㗎。求神，誠心禮佛來求靈神。直擊天氣報導開始。今日我哋再次嚟到西湖嘅雷峰塔度睇下你嘅天氣。今日天氣已經好轉啦，雖然仲有少少毛雨。我買唐朝大詩人李白，等我作首詩先。高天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雷峰塔，低頭怪女子。何解小女子穿得如此奇裝異服？你先奇裝異服啊！而家係幾多年呢？西元2025年。唔通我穿越咗？我頭先仲喺唐朝喎。過條馬路，我哋就去咗蘭亭晚鐘，佢係西湖十景之一㗎。
鐘之後，我哋就嚟咗小河特街 shopping 啦。你睇下風景幾靚。行到有啲肚餓，即刻要食翻個 pizza 補充體力先。我哋去翻酒店攞翻啲行李，然之後準備搭高鐵，估下我哋去邊？就係去上海啦！高鐵真係好快啊，唔使1個鐘，我哋就由杭州嚟到上海啦。呢度就係四川中路嘅大湖春，主角生煎包出場啦！唔知好唔好味呢？呢個生煎包好好味啊！推介大家嚟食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嚟咗十公鋪碼頭，做咩呢？你估下？就係嚟遊黃浦江。